哇！高士德鋪位尺價只係12,000蚊咋，入場門檻都只係500零萬。講緊嘅唔係橫街雜巷，係當街雙線行車，仲要唔係幾十年嘅舊樓，只係5年嘅新樓啊 ！Hello， 我係 Danny 啊，做生意嘅朋友有福啦！高士德區當街靚鋪一向都係一盤難求㗎，而家咁啱撞到業主大減價，尺價都只係12,000蚊，最細面積484尺，去到最大嘅1848尺都有㗎，啱晒做各行各業嘅你哋。以往行人呢，要喺對面義字街或者我哋高士德大馬路去雅蓮房嘅話，一般都係要經過連勝馬路或者行到去前面嘅紅街市轉過去嘅。咁隨住2020年11月呢條羅約翰神父街嘅開通呢，俾行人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，咁可以去貫穿高士德同埋雅蓮房嘅。咁大家睇下呢條街，佢係雙線單向行車嘅。高士德區嘅鋪位咧，尺價一般都係3萬零蚊起跳嘅。咁依家5年嘅新樓，尺價都只係12,000蚊，絕對啱晒想做教育、診所、美容或者零售嘅朋友嘅。咁俊傑苑最近火爆熱賣，嚟緊會陸續收樓嘅，同埋加埋對面美泰名軒嘅開售，肯定會進一步帶動咗呢條街嘅人流嘅。咁我深信對於呢條街鋪位嘅價值啦、租金啦同埋生意額一定有正面嘅影響嘅。咁想進駐高士德嘅老闆們，記得打電話俾我啦。